喂，你睇呢個唔就係日本人着嗰種木屉咩？點解喺呢度賣嘅？係啊，仿噶嘛，話到咁花幾土下。呢啲木屉係我哋中國嘅，我哋着咗幾百年噶啦。差唔多啦，鬼知咩？媽咪話你條腰又痛，唔好做啦，又賣唔到幾對，咁辛苦做咩？做咗成世，挺唔到落嚟。去食飯啦，老豆，檔口咪擺啦。唔擺呢門手藝就更加冇人知噶啦。有咩用？而家邊個着木屉？呢啲係老宗傳落嚟噶，我唔做就真係會失傳噶啦。呢啲都俾時代淘汰咗噶啦。冧住佢！你又翻嚟做咩？冇咩啊，幫你拍啲片擺上網試下，話唔定有人睇噶。嘥心機，冇人睇噶。明仔，陣間收工過嚟幫手啊！唔知咩事，今日全部係嚟買木雞嘅，連記者都嚟埋。你今日唔使返工咩？唔做啦，翻嚟同你學嘢。你個傻仔，好地大嘅工話辭就辭，傳咗咁多年手藝，唔可以斷噶。學手藝係辛苦噶，唔好嗌攰。你好，我哋係區雲旅局嘅，網上看到陳老先生嘅7家木墟視頻，而家有專號扶持資金，想幫你哋申請開設線下展示鋪頭。我哋開張啦！